Hello，各位大家好，我係叻媽，今日同大家詳細講下序言呢個資助出售房屋項目嘅銷售安排同附屬文件細節，成個過程係點樣，要帶啲咩文件，點樣選樓，我會同大家逐一拆解，等大家清清楚楚，唔會走漏眼。記住撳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支持我繼續為大家提供實用資訊啦。首先，序言呢個項目係由香港房屋協會推出，屬於資助出售房屋項目2025其中一個樓盤，銷售日期係由2025年11月12號開始，星期一至五，公眾假期除外，朝早9點到下午5點半，地點就係大坑環沙街23號龍圖苑地下，總共有644個單位出售，分兩座，每層有唔同單位編號，大家可以睇返文件第一頁有個表，清楚列明邊座邊層有咩單位。第二，抽籤同優先次序，揀樓次序點樣決定呢？房協已經喺2025年6月19號進行咗電腦抽籤，每個申請人都有一個優先次序號碼，大家可以去房協申請組查閱，或者上序言個網站查自己個號碼。記住，申請人係分咗10個類別，綠表同白表嘅安排有少少唔同，詳細可以睇返申請須知。第三，揀樓次序同資格。揀樓係按申請類別同優先號碼去排，房協會寄信俾合資格申請人。記住，每人只可以揀一個單位，而且係兩個項目，進言同序言，中揀一個。如果係一人申請者，只可以揀一房或兩房單位。大家一定要去網站下載申請須知，睇清楚自己屬於邊一類，同埋配額係點樣安排。第四，揀樓當日流程同所需文件，呢 part 好重要。如果你收到信被邀請去揀樓，你要同申請表上所有18歲或以上嘅家庭成員一齊親身去售樓處登記。記住要帶齊以下文件：一、香港身份證；二、邀請信正本；三、銀行本票，抬頭寫高利業律師行；四、空白支票，用嚟支付臨時訂金餘額，唔好漏帶任何一樣啊！如果唔係就揀唔到樓㗎啦。第五，剩餘單位安排同房協權利。如果所有合資格申請人都揀完樓之後，仲有單位剩低，房協會酌情再邀請其他人去揀。另外，房協保留權利，可以隨時抽起某啲單位唔賣，或者調整銷售安排。佢哋嘅決定係最終㗎，所以大家要密切留意最新消息，唔好錯過任何更新。最後，惡劣天氣安排，如果揀樓當日掛8號波、黑雨或者出現極端情況，房協有權延後或改期。詳細安排會寫喺邀請信附件。大家亦可以打銷售熱線28398280，或者上網站查詢。記住唔會另行通知，所以要自己留意天氣同最新公佈。好啦，今日就同大家詳細講到呢度。記住，所有文件都可以免費攞，地點同時間我都打咗喺畫面度。如果你係申請人，一定要做足功課，睇清楚所有細節，準備好文件。祝大家順利揀到心水單位。如果呢段片幫到你，記得 share 俾身邊需要嘅朋友，一齊支持我繼續出更多實用內容。多謝大家收睇，我係叻媽，下次再見，拜拜。